Hello，終於咧，尋日就抽咗時間睇輔導筆啦。咁啊，尋日星期日啦。咁啊，就其實個入座率都唔差喎。我俾大家睇下尋日個 seat plan 先。嘻嘻，係嘛？其實都唔差㗎。見到黃色嗰啲、橙色嗰啲咧，就係嗰個坐位啦。有人 occupy 咗啦，咁樣係唔差嘅。比起再上個星期睇《賭破法蘭克》咧，仲多人咗嘅。咁啊，《賭破法蘭克》就少咗啲觀眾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兩套都係譚善言嘅作品。咁啊，譚善言嘅戲咧，絕對唔需要懷疑我寫包單，做得非常之好。嗰啲好係喺我角度自然就係好，佢做乜嘢似乜嘢就係好。OK， 咁啊，講翻呢套戲。咁啊，入座率唔差啦，都有6成半至7成嘅，變咗個 seat plan 咁。咁啊，相信都啲觀眾俾咗錢啦，尋日都唔平啊，110蚊嘅呢套戲。咁啊，即係多謝，即係有贊助啦。咁我就有得即係入場收睇呢套戲啦。咁樣。咁啊，呢套戲入座率唔差，相信都係金像獎嘅加持，因為尋晚係金像獎揭盅啦。咁啊，尋日啲人去睇，我相信都係會覺得睇下，因為譚善言係憑輔導筆競逐呢個最佳女主角嘅。咁啊，最後就衛詩雅得獎啦。咁都真係恭喜佢啦。咁啊，鐘雪都係我心目中嘅最佳女主角。咁啊，希望即係鐘雪拍多啲戲，我好中意睇佢。我唔係第一套睇前次 L 留意佢係。我諗起係其實係殺出個黃昏，去做謝賢個孫假嘅孫女。嗰陣時已經覺得佢呢個女仔好正，好 potential 一個演員嚟嘅。即係有啲人天生做戲係唔需要太用力，佢已經係做咗嗰種 feel 出嚟，做咗嗰種感覺出嚟。同埋佢做嗰樣嘢係你所有你即係佢做嗰啲嘢，你見到佢係一個 talent， 佢係唔需要太花巧。你係覺得好好睇嘅，咁呢個係佢成功，同埋最主要係隻自然。咁啊，回歸正傳，講翻輔導筆呢套戲啦。咁啊，由金像獎加持，好。咁啊，尋日就睇埋呢套戲啦。咁啊，講乜嘢呢？就係講新手媽媽面對一啲婆媳關係，同老公夫婦關係。跟住就自己 BB 點樣處理一個 newborn 嘅問題。好啦，重點嚟啦，成出戲咧就充斥住好啦，因為 BB 喊，成日喊就引發到好多紛爭出嚟，好多 trouble 出嚟，就係喊到隔離鄰舍都投訴。咁啊，變咗譚善言咧，係譚善言呢個女人仔咧，就要抱住個 BB 落樓下街嗰度咧，就愛佢瞓覺。啊 BB 啊，唔好喊啦，唔好嘈住人啦咁樣。咁啊，變咗一個，我覺得我認為係有少少誇嘅，係第一誇。第二誇，我睇完套戲就會覺得呢套戲有離地、誇張、煩交三個形容詞。跟住咧，你有啲我都講完先咧。大家講完先。第二誇咧就係、明明咧就佢唔係冇身邊人冇啊，佢又有同事，佢又有朋友，啲朋友即係佢啲同中同啦嚇，即係中學同學啦咁樣。咁啊有即係嗰啲可能係幫唔到啲乜嘢，但係可能心靈上傾偈嘅對象可能係可以嘅，我覺得。咁你一個人有煩惱或者有啲死胡同，你覺得自己進入咗死胡同啦，你覺得開始自己有啲抑鬱啦，你係一定要揾人傾偈。咁抵揾人傾偈，你自己如果成日諗，我同人傾偈冇用嘅，佢幫唔到我嘅，咁樣就乜嘢都唔使講噶啦。OK， 咁啊，第二煩交咧就係、佢有身邊人幫手，有屋企人幫手，即係無論金錢上或者個湊小朋友嘅機會，其實都有嘅。咁但係佢就拒絕嚇，咁啊同埋自己唔夠瞓啦，明明都湊得好辛苦噶啦，咁但係佢都要自己話要出去揾份工做。咁呢樣嘢我就係對於我係非常之即係點解會咁樣嘅？我覺得點解會咁樣嘅嗰套戲？
即係你明明成個角色塑造到係好愛佢個即係初生女啦，咁你又同埋你係經過6年嘅時間先至成功懷孕啦，咁你係咪應該係正常？我雖然未生過仔咁樣，你係將100% 嘅精神時間放落個小朋友度啦咁，但係你又話要出去揾份工喎，因為我都要揾翻我唔可以冇得自我㗎，我要出去工作㗎，咁樣我要體驗生活，定係 anyway 我 I don't know 佢個 reason 係乜嘢，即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好大嘅衝突，對於我嘅睇法嚟講嚇，可能有好多人會覺得冇問題嘅嚇，你呢個傻仔唔明嘅啫咁樣。anyway 我總之我就覺得好大嘅衝突啦，即係你一愛你嘅女，你係仲要係明知係難湊嘅，成日喊嘅，成日都要人喊咗你抱佢啦，係咪？我應該係咁樣解啦，係咪？喊咪抱佢，你多啲抗傷佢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又要出去做嘢喎，咁你係咪冇錢開飯啊？其實你老公有嘢做嘅，咁話使少啲咯，或者使少啲咯，你自己都冇得使㗎啦，咁樣你即係好多媽咪，我相信都係使落自己啲仔女身上啦，自己可能focus 自己可能買衫啊、化妝嗰啲已經冇呢樣嘢㗎啦，咁樣。咁我就覺得呢個咧就係煩交嘅一個點嚟嘅。咁其實成出戲咧就係充斥住個 BB 喊扭計，咁跟住產生出嚟嘅咧就係同老公會嗌交，即係你覺得老公永遠都唔明白你，佢所謂嘅關心咧其實就唔係關心，因為生嗰個係我，玩嗰個係你咁樣啦，又係呢啲咁嘅套路啦。咁奶奶幫手就永遠都係同奶奶唔啱嘅，因為奶奶嗰套咧你後生嘅媽咪嗰啲一代咧就會覺得，你唔可以咁樣噶，唔可以食奶粉㗎，奶奶要食人奶㗎，人奶先健康㗎咁樣。咁你自己就泵奶咧，泵到直咁樣啦，即係又瞓唔到，好大壓力山大，總之就又瞓唔到覺。咁有一個 shot 咧，仲要係我覺得幾誇嘅，就無啦啦走咗去公園嗰張凳度瞓咗一陣，跟住又落雨，好凄慘咁樣。乜嘢最慘嘅情景咧，就發生在譚善言身上。但係呢樣嘢係咪可以避免咧？絕對可以避免嘅，係啦，即係佢唔係你唔知，以為佢乜嘢都係孤身作戰，其實並不是。如果呢套戲譚善言嘅獨腳係任何嘅，佢係冇屋企人幫手嘅，係啦，咁所有嘢都係獨立承擔嘅，咁好睇，呢套嘢好睇，會睇佢點樣拆所有嘅問題，我覺得呢樣嘢就成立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我就覺得係有少少夾硬產生一啲問題出嚟，而令嗰個角色係更加悲慘，咁我就覺得我唔 accept 呢樣嘢啦。咁就係咁樣呢套戲。但係譚善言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即係本身佢個外形係一個酷酷地啊，即係好潮啊咁樣，即係未睇過佢做媽媽嘅角色喎。咁賭婆法蘭克咧，佢都做得好嘅。咁呢套戲佢做新手媽媽咧都好嘅，佢又增肥咗20磅去做呢個角色啦。咁無需置疑，我寫包單佢演技係唔需要質疑佢做戲係好好睇嘅。咁有一場咧就係我又呢樣又係一個唔理解點解會咁樣，我覺得好震撼啊！震撼唔係見到一個裸體啊，係震撼嗰個好假啊！一個假嘅裸體套落譚善言嘅身上。因為佢嗰個鏡頭就係話佢睇佢自己即係生完仔肥咗嗰個身形，即係覺得自己老公開始係咪有嗰個啲言語上有啲嫌棄佢啊，肥咗啊咁樣，跟住佢自己就走咗入，即係嗰個鏡頭就轉咗去睇，走咗去廁所度照鏡啦。咁我跟住就影到佢全身赤裸嘅，咁個肚就大少少，又有啲肚腩咁樣啦，有啲妊娠紋啊咁樣啦。乳頭嗰啲都係，即係總之成個裸體咁樣啦，咁出現嘅，咁你會，
我覺得好突兀，係啦，突兀，哇，好文雅，好突兀。明知嗰個唔係譚善言自己露出嚟㗎啦，嗰個係假嘅肚皮嚟嘅，但係好嗰啲叫做好出戲戲啊，唔係出氣袋個出戲，係戲電影嗰個戲院個戲，好出戲，即係好突然間哇咁樣嘅，你可以影個假身，你唔好影，即我覺得啫，唔好影譚善言個樣得唔得？即係你做完你仲要係擺明嗰個唔係譚善言嘅自己裸體啊嘛，咁你一個假嘅身體，一個假嘅皮假肚假嘅裸體套落去個身嗰度，咁我就覺得突然呢個位就好出戲啦，即係點解會咁嘅咧？咁樣唔影樣都得噶嘛，影到佢個身即係肥咗啊，有妊娠紋啊、巢皮啊，佢啲跨入咪 OK 咯。即係大家覺得呢件事唔型啦，係咪？因為譚善言係型噶嘛。咁啊，就係咁樣啦，即係好，即係我終於覺得，如果你咁多不幸嘅事發生咧，你一個人獨立面對，唔好有其他演員，唔好有老公，係啦。咁我覺得，咦 OK 喎呢樣嘢，因為夠晒慘咯，你個種慘咧，你就覺得成立咯，因為你冇 support 啊嘛，係咪？你唔係靠政府，我唔攞綜援，同埋我唔攞綜援，我要自食其力養大個女，湊大個女咁樣 OK 喎，咁樣我成立喎，咁樣咁咧。雖然係一路睇嘅時候，一路2個鐘好漫長，但係喺世事就係咁。苦道筆咧就做2個鐘頭，覺得佢真係長咗少少。法蘭克咧就唔夠時間，即係個半鐘又短得滯。所以有啲嘢世事就係咁樣噶啦，冇得勉強，勉強就冇幸福咁樣。咁我哋期待咧睇陳小娟第3套嘅電影啦，希望即係下一次嘅感受就唔好似我今日所講咁樣啦，咁樣。但係咧即係 respect 佢，即係可能你可以有一個欣賞點就係細緻地 describe 到一個 newborn 出現嘅時候，出世嘅時候，作為媽媽，作為家長，你會遇到呢啲嘅問題。但係呢啲問題係唔係當中有啲誇大咗咧？咁啊，觀眾自己判斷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都唔想聽啲咩，你都未生過，你點明啫？咁我想講，我唔一定要生過，我先明白做阿媽感受噶嘛。我唔係得罪，唔係一定要生個癌症先明白癌症病人感受噶嘛。即係有啲嘢唔係一定要親身，一定要做過經歷過先知噶嘛。咁啊，因為呢啲你去睇好多嘢，而你都 feel 到啊，同埋現今呢個社會究竟咁豐富，咁即係物質或者一啲人叫做支援係充足，都叫充足啦嚇，叫充足啦。而你去不斷咁去 reject 自己。轉牛角尖嘅話，咁究竟呢套戲究竟係想表達乜嘢 message 出嚟咧？究竟想表達啲乜嘢出嚟咧？你究竟個主旨係乜嘢咧？唔探討呢樣嘢啦。如果呢個嘢探討咧，就會講幾日都講唔完嘅，即係只可以話辦法總比困難多。好，拜拜。